呢條片開始前咧，記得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要 follow 埋 IG 同埋 Facebook 啊，咁就功德無量啦！攝影界嘅未來嘅主人翁，影緊啲咩咧？你間舊公司做喎，原來。人哋挑你機嘅，挑我機係嘛？冇錯。咁你繼續挑啦。係啦。仲有挑埋啲腸啊，唔該。要等你答唔到為止。阿龍哥有啲似柯文哲喎，而家望一望你。有啲似喎，真係。咁啊！大家好啦，我又飛啦。咁啊，今次咧就同埋咧一班團友就去呢個台南啊。我哋今日咧有一個高層人士跟埋啦。哇！請 Sir 有跟你學嘢喎，今日。係啦，咁你虛心啲啦。OK。虛心虛嚟嘅。幾多團友排緊隊啦？隔離嗰團。咁啊，而家咧我哋咧就等緊其他團友。咁我哋咧10點鐘鬆啲就上機㗎啦。哇！咁快嚟到呢個高雄機場啦！哇，真係好快，閃一閃就到啦。咁啊咧，好多團友咧就喺度咧溝通緊。咁啊，要唱錢就唱錢，咁就要去廁就去廁所。佢話：哇！呢個保護證要組嚟喎。另揾到一個高級導遊。高級導遊啊！龍哥係啦。唔好意思，多謝晒。係啦，係佢教曉我哋唔做東亞病夫、黃皮膚。Hello， 程志美啊！今次就同呢個 OM System 啊一齊搞咗個啊台南嘅攝影之旅啊！咁呢幾日我就會記錄啊。呢個行程有幾好玩啊 ！Let's go！ 雖然咧團有少少，但我哋個巴士咧大到咧帶埋屋企人嚟都得啊！而家，但係佢哋喺香港嚟唔到。係好大係嘛？嗱，呢個真實嘅意見，好似我哋喺啲球會咁樣啊！而家球會巴士嘅前面有幾多公仔？啱啱夾翻嚟㗎嘛？係啊。OK。哇，好正喎，好 QQ 啊呢架車！所以大家下次如果我搞團咧，記得即刻報名啊，唔係講笑。技術支援部嘅同事嚟呢度啦，教緊啲同學仔咧就喺度set 緊機。咁我哋咧各位團友咧坐好啲啦啊！今次我哋玩得開心啲啊，盡情係咯。咁我哋咧就由呢個高雄啊，就去呢個咧井仔腳雅盤鹽田啊！哇，個名真係冇得頂啊！咁啊去影日落。今日咧就日落時間係5點半左右啦。而家咧我哋嗰啲團友咧，因為咧為咗咧一陣間咧可以用一個最好嘅狀態咧影到啲靚嘅相，所以大家咧都已經咧入咗睡先㗎啦。咁啊而家喺個夢裏邊咧就組織緊個畫面構圖，所有嘢喺個夢裏邊做緊。一陣間去到影相咧，就相信佢哋就可以發揮得最好㗎。井仔腳咧井嘛，一個鹽田啊嘛，鹽田就一格一格㗎，就好似咧古井嘅一個井字啊。去旅行用 OM System 嘅 OM3相機真係好輕便啊！部機仲有多個 OM System 獨有嘅拍攝功能啊！去旅行拍攝真係好幫到手啊！而家只需要上 omsystem.com.hk 嘅網頁啊，購買 OM3連12至45mm 鏡頭 kit set， 輸入我嘅推薦代碼就可以以優惠價買到啦。仲有其他產品都有優惠啊！優惠詳情就喺呢條片下面嘅說明欄啊！優惠期有限，入手真係要快啦！咁啊，而家嚟到呢個咧井仔腳雅盤鹽田啦，咁啊真係咧啲團友咧而家咧解放咗自己先，去一去廁所。咁我哋咧一陣間咧呢度有2個鐘頭俾我哋喺度影嘅，大家就影個天都影爆啊！真係，哇！睇下啲團友個個都好積極啊！嗱，呢位咧呢位 Andy 鄺 Sir 咧就係佢本身有個 YouTube channel， 嶄新啲嘅方法介紹我出場。OK， 你係咪 EDC FIFA 松啊？冇錯。另外咧就嗰啲咧就。嗰啲唔使講噶啦，嗰啲喺度咧影緊嗰啲咧，好犀利嘅嗰啲影相，全部勁過我都係嚟陪襯下嘅啫。哇，犀利！睇下嗰個 Danny 仔咧
食家 Danny 啊，我真係好大隻喎，真係縮肚啊！而家呢個 Henry 啊 Hello， 你好。係啊，嗰位係 Elsie， 有啲真係慚愧啊！各位嘅團友嘅器材仲勁過我，咁但係唔緊要嘅，我希望用我嘅技術揾翻我嘅自信心翻嚟。雖然我成日都講話唔使攞咁多嘢嘅，但係撳唔到佢哋團伙，咁冇辦法，大家喺度笑緊啦，係咪？點解？佢笑緊自己啊，攞咁多嘢嚟，係啦，用 OM 機咁方便，使乜攞咁多嘢啊？腳架都唔使攞，真係嘅，你夠薑就得㗎啦。我哋坐小火車遊世界。嚟到呢度啦，真係要坐下呢一架小火車咧，走翻轉啊！園區嘅導賞員咧係會好細心咁啊講解呢個地方嘅運作啊，令到我哋啊更加了解生產鹽啊，絕對唔簡單。沿途嘅風景咧都真係好靚啊，加上啲海風吹埋嚟啊，感覺咧係超級 relax 啊，乜嘢煩惱啊都拋開晒啦。這樣子要45天才會從海水變成鹽巴。啱啱咧呢個導賞員咧嘅先生咧就話我哋有冇啲煩惱？有煩惱，海風吹走，哇！呢樣嘢咧真係好有一種詩意嘅感覺啊！翻到去遊客中心啊，導賞員更加詳細咁啊講解呢個地方嘅歷史啊，例如啊呢個地方點樣成為一個啦文化同埋保育嘅地方啊，同埋呢個地方生產嘅鹽啊有啲乜嘢嘅優點啊？攝影團咧除咗咧攝影之外咧，都要俾時間大家去 shopping 下咁。呢度嘅產品咧大部分都係用鹽去做嘅，好有特色啊！呢度咧有咧鹽嘅軟雪糕啊，咁啊團友買咗，好唔好食啊？好食，真係好食啊！好味啊！今日幾特別喎。其實好少咧去到一個景點咧食雪糕嘅，因為我驚咧要去廁所。我而家試一試呢個鹽雪糕，挑戰我腸胃極限。哇，好味喎，鹹鹹甜甜咁，幾好食嘅。呢個鹽田咧係冇收呢個入場費噶，咁所以嚟到呢度咧，可以嘅話咧就買啲鹽嘅產品支持一下啦，同埋嘅價錢咧係好相宜噶。一 shopping 完出嚟咧，即刻要影相啦，忍唔住啊！實在，而家我哋個團友啦，咁啊，遍佈周圍啊，咁啊，因為咧佢哋咧要影到啲倒影嘅效果啊，咁啊，譬如嗰隻 Danny 仔嗰啲啊，全部喺嗰度已經影緊㗎啦。係咪好好玩啊？係啊，好好玩，玩啲調色，OM 啲調色好正，即時見到。喺個鹽田嘅右手邊咧係有個遙望台噶，喺呢個位置影翻落去個鹽田咧都好靚噶，加上呢一日咧工作人員喺個鹽田度工作緊啊，令到拍出嚟嘅畫面啊更加豐富啊！我哋嘅團友都爭取時間影咗好多靚靚嘅作品啦，請大家欣賞下啦。點可以整啲色靚啲咧 OK， 好，咁我哋而家咧就用呢個咧 CRT 顏色。CRT 顏色點教咧？就擰一擰啦 ，OM3 簡單，然之後揀綠綠地個色，再將個白平衡校5200。哦，靚喎 OK， 靚喎，搞掂。北日咁啊，影到。係 OM1 OK， 咁咪我校到白光圈啦，當你，然之後你咪校到佢4分1，應該咧就唔會震嘅。你睇下咪有冇啊防震點嘅？係啊，順下佢個防震。呢位同學咧就已經係影到啦，不過咧就可以走得，係啦，佢而家翻香港啦，準備。係點樣咧？阿姐仔，咩叫做已經得啊？攝影係可以有得嘅咩？擺明嚟挑你機嘅。挑我機係嘛？冇錯。咁你繼續挑啦。係啦。仲有挑埋啲腸啊，唔該。要等你答唔到為止。雖然個太陽咧真係啱啱好夠雲吹咗過去，遮一遮，但係咧仲有希望嘅。我哋影下個紅霞。嗰個太陽咧約咗佢㗎啦，太陽伯伯。咁但係太陽伯伯咧今日話佢嫁女唔得閒，怕走。佢下次再嚟。吹走啊，運開。頭先咧有一位DC FIFA 嘅同事咧，少少秘技嘅交流之後咧，佢即刻唔同晒。睇個效果非常靚，呢個顏色係啦，影上點醒咗我之後嘅作品呢個。哇，黑晒頭先個畫面。係啊 ，OK， 好好啊，好靚真係。係啦，靚仔過你同我。睇下大家聽到好嘢，即刻衝埋嚟啦！嗱，呢個學習嘅氣氛係非常之好嘅。
雖然今次咧同我上次嚟呢度嘅時候啊，影日落都真係比較遜色咗啊，但係我覺得團友們影嘅作品都影得真係好好啊，大家都好有心有力咁去影啊，盡量去發掘唔同嘅可能啊。個人覺得攝影咧，就算俾最好嘅嘢你，都未必可以影得好啊。反而喺攝影嘅過程啊，有冇思考點樣去影呢？呢一個先至係重點啊。好啦，咁啊咧，而家真係天黑啦，黑到咧大家都唔肯走。唔好以為我哋去咗芭提雅或者布吉，好勁啊！呢架車真係，哇，型到爆炸。我哋而家就喺呢個海之味啊，就唔係海之戀，海之味。生魚廳，哇，犀利呢個食呢啲。同埋嗰度係食西式嘅餸菜，好靚。呢團咧有位對飲食好有研究嘅團友啊，綽號攝影界北野武啊 ，Danny 仔啊，由交團費嗰日開始咧，就已經同我講台南有啲乜嘢美食噶啦，可想而知佢對台南嘅飲食文化嘅認識係幾深厚啊！希望佢可以啊，快啲開翻個 YouTube channel 啊，講下世界各地嘅飲食文化就好啦。呢餐海鮮餐咧都真係非常豐富兼好味啊！大家都食得非常之開心啊！晚餐之後啦，咁要翻酒店休息下，要準備第二日嘅拍攝行程啦。早晨啊，咁啊，大家咧而家都好似即係進入狀態啊。其實就而家係早上嘅4點半未夠，咁我哋就要出發去呢個醫療啊，醫療咁啊，影呢個日出，精神啊！大家努力。慢咗少少喎嚇，早上要去影呢個日出咧，係好講大家嘅毅力，大家嘅毅力都有翻咁上下，因為交團費啊嘛。我都去上深山做咩？練功係嘛？你練咩功咧？下武功。歐陽森係嘛？你講咩㗎？我哋一路都唔好提住個天氣啊，知唔知啊？唔好俾佢小氣。大家出發啦嚇！精神。922 3條2，代表住今日影相好容易啊！到咗呢個醫療嘅觀日亭啦，攝影隊而家起錨啦，一講起錨，有種親切感啊！哇！大家睇下幾靚，黑麻麻㗎，我已經到咗㗎啦，到咗㗎啦，咁簡單嘅第單。而家個氣温咧非常之好啊，17度。我哋嗰啲羽絨啊，全部都收晒落篋啦。哇！呢位朋友仔嗰套裝束好犀利喎，你係咪探長嚟嘅？神秘人話神秘人咧，好多人都唔記得㗎啦。神秘人係幫 7-Eleven 賣廣告嘅。跟住仲可以有啲乜嘢去聊咧？呢個時間啊？呢個時間我哋只可以等嘅啫。而家6點12分啦，咁啊開始咧天咧就開始光啦，咁啊同學仔而家心情咧 feel 到係有啲緊張啊。今個旅程嘅重點就係嚟呢個醫療影呢個日出，好緊要嘅。咁啊影唔到嘅話咧，佢哋就要下次再幫襯我㗎啦。咁啊而家咧我哋企喺呢個位置咧就有啲雨水啊，好少啫，但係唔怕㗎，因為我哋用呢個 OM1 或者 OM3嘅相機咧，防水級別去到 IP53嘅，所以唔使驚，係個人防水嘅啫，個人嘅未經過呢個防水測試。大家而家哇睇下光咗幾多，太陽喺嗰度啦。哇！好襯你件衫喎，你襯過嘅set 係啊，今日一 set 係嘛？哇！我哋而家開始見到個天咧，好漂亮啦！大家而家收拾個心情，咁啊收埋佢哋嘅架撐，收拾請上我哋收拾我。收拾下請上。點解我今次嚟帶隊，個個都要收拾我啊？
就影完呢個日出之後咧，翻嚟我哋嘅酒店咧，咁啊休息一陣，食埋個早餐。咁啊而家咧11點半啦，我哋又再出發。開飯啦！哇！即公投為用先，好豐富㗎。嚟呢個攝影團，食得好，住得好，包3餐。咁啊，同埋咧點對點嘅拍攝啊，真係非常之好啊！冇一定，大家咧留翻足夠體能，令到個腦部咧嘅嗰啲海馬體更加發展得更加好。海馬體冇讀錯啊嘛！等唔住啊，呢位同事。我要空到啊，唔係飽到食早餐。嚟到呢個東石鼓噪啊！嚟到呢度咧，大家都有啲鼓噪嘅，因為點解咧？佢哋覺得真係咧，呢間屋咧有咩好影啫？望住呢間屋咧，爛屋咁一間啦，但係咧喺個鏡頭嗰度咧望翻出去咁影咧就好正。咁啊嚟呢度影相咧就要小心啲啦，因為咧呢度係一條馬路嚟嘅。咁但係咧阿導遊哥哥咧同埋領隊哥哥咧都睇住我哋，係啊，頂唔頂到啊？頂到。我都同大家講啦，嚟嘅時候有個心理準備，唔想落車影嘅，但係一落車咧就發現原來呢間屋咧係咁正嘅。睇嘢角度要改變下，睇嘢角度改變係嘛？係啦，心態都要改變下。影相好得意嘅，你唔係經過鏡頭望落去咧，有時候咧就估唔到。我覺得影相嘅時候可以試下將自己對眼咧變咗嗰個焦距咁去睇嘢，多啲想像咧，其實對你影相係有好大幫助。唔好覺得係唔得先，我哋去嘗試下先。導遊哥哥都忍唔住要影翻張，翻去威威啦！翻去威威啦，點啊？哇，有料到喎，犀利！係影咗成粒鐘啊 ，Danny 姐影咗成粒鐘係嘛？咁啊，好多朋友仔都話咧，就唔落車，咁啊不過喺個車度影就算啦。一落去影咧就不得了，大家唔肯走啊而家。嚟到呢個網寮漁港啦。深圳呢個造型咧，好似嗰啲忍者咁啊！而家忍者曱甴，有似隻曱甴，真係好似喎！哇，黑白無常。大家等佢燒一燒個天，我炒起佢。影相都影咗成2個鐘頭啊！有咁啊，而家咧收工啦，6點零鐘，咁啊而家去食飯，吹下海風咧幾爽嘅，但係吹得耐咧就好凍啫。但係咧對攝影嗰種熱愛咧可以抗呢種凍，係咪啊？大家係。哇！食啦烏魚子啊，我想試下，唔係魚生嚟噶嘛？唔係熟㗎啦，講緊死咗㗎啦已經。唔係魚生都死咗嘅。大家覺得試食好唔好咧？好。嚟到旅程嘅第3日啦，嚟到呢個南西嘅蝙蝠洞入口，而家入去啦。到啦，哇！今日幾好天。行到入去啦，哇！個蝙蝠洞真係好大啊！你睇下啲團友幾細粒，雖然個瀑布冇水流落嚟啊，但呢日咧嘅天氣都真係好好啊，可以影到倒影嘅效果啊！
老土啊！呢日嘅 lunch 咧係食呢個廣東菜啊！呢餐嘅水準咧又係超高啊！大家都滿載而歸啊！好，張姐姐，快啲試一啖先。快啲試，快啲試。好味。你塞咗落口先啦。我哋嚟到四草綠色隧道。船上咧係有個導遊姐姐㗎，咁啊會講解呢度嘅生態同埋植物嘅品種啊。我哋沿途影相咧都幾刺激㗎，咁啊要小心啲樹枝撞頭啊。不過咧船夫咧係會提醒我哋啊，所以好彩咧我哋就係冇中到頭獎啊。都有一個潮沙線，睇頭。哦，這個潮沙線至少10公分，所以要小心啊。綠色隧道嘅時候可以喺呢度影到。另外呢度有一間大眾廟啊，裏面嘅裝修咧都好宏偉啊，同埋精緻啊。團友們喺呢度啊都影咗好多靚相啊。離開呢個咧四草綠色隧道啊，咁我哋去呢個咧軍艦。紅紅攬到你啊！而家咧就上去個軍艦，咁呢個軍艦咧好大架㗎，真係一個軍艦嚟㗎。係嘛？軍艦壽司喎，軍艦壽司好難啊！喺呢架軍艦上面望出去咧，就係漁光島啦。就嚟到呢個大嶼嘅祝福咧，影個日落啦！哇，好大個鹹蛋黃喺後面啊，好大個。大嶼嘅祝福日落咧，話咁快就影完啦，而家咧就去影下啲晚霞，就行翻前少少嘅位置影。喺呢個位置影晚霞咧係好有 feel 噶。咁啊，上次咧我嚟呢度嘅時候，因為假期啊，好多人喺呢度啊，所以咧可以影到剪影人像嘅效果啊。不過呢日咧係平日，冇人俾我哋影啦，唯有我同阿心仔啊為藝術犧牲啊，大家盡情影吧。3、2、1。交功課好啊！同嗰個阿森啊，係睇下，哇，喺兩個合體啊，哇，準備合體啊！我哋都嚟唔及反應啊，望住你哋。係你望塵莫及喎。阿心又擰埋個面先啦，好。機 test 喎，機 test 咩？邊咩機 test 先？機 test， 大家都今日滿載而歸啦，正喎。影埋大魚的祝福呢一條大魚之後啊，我哋就去咗呢個周氏蝦卷食呢個晚飯啊！呢餐可以話係超好味又豐富啊！食完呢餐飯咧，我哋就直接去高雄啊，過咗一晚啦。到咗呢個旅程嘅第4日啦，咁我哋咧就喺呢個高雄嘅 Holiday Inn 酒店出發啦，去呢個果貿社區啊，又名碧海新村啊。呢個地方咧最特別係第8同埋第9座呢兩座大廈，用咗半圓弧形嘅建築設計啊，兩座加埋咧就係一個圓形啦，中間位置就係一個休憩嘅地方，成個設計咧真係好有 style 啊！
大叔，你住在这里的吗？我们过来干什么？ Speeding through town, taking a chill. Patrolman, let me go, $200 bill. Better let me sign this page in your book. Leave the town feeling like I'm some kind of crook. The border police noticed the guitar. They asked me if I was gonna be a star. 'Cause I'm free, still red forever. I am free, still red forever. 嚟到呢個美麗島站嘅光之穹頂。 Me, that's my biggest plan. Forever being free, it's better to spend time with someone that you love. No looking back on life, 'cause you're 我想跟你拍张照片，可以吗？啊，不可以啊！不可以，为什么呢？啊，因为我怕我太漂亮了。是谁？你是谁？ spirit forever. 今日呢餐都好勁啊！ And I won't ever doubt myself again. I won't ever doubt myself again. 食完呢餐飯咧，阿心仔得到啊飯店嘅老闆娘咧邀請一齊合照啊！慶幸咧我哋咧都有份一齊影啊！呢張相好有紀念價值啊！ Doubt myself, I'm free. 这也可以录吗？啊，對可以，不用收費嘅。非常欢迎大家啊莅临我们高雄河边餐厅，非常欢迎你们，新年快乐，马年行大运，賺大錢，馬上成功，馬上幸福，讚！嚟到高雄嘅濕地公園。雖然呢一日咧喺濕地公園咧係有30幾度啊，咁啊但係禁不住團友們嗰種熱血啊，影咗好多靚靚嘅相啊，真係令人敬佩啊！咁我哋有團友咧就攞咗支15048啊，咁啊而家咧就讀緊其他團友啊，咁啲團友咧都好似想落單啦而家。咁啊 ，OM 同事而家好忙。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離開呢個濕地公園，就去機場啦，返香港啦。今次我同 OM System 一齊合作搞呢一個台南攝影之旅，為我帶嚟咧好多開心嘅回憶。能夠同一班熱愛攝影嘅團友切磋交流，呢個機會真係好難得。令我感受最深刻嘅就係大家喺成個旅程啊都好用心去拍攝，不分你我，盡情咁分享各自嘅攝影心得。歡迎各位下次再參與我嘅攝影之旅。感謝大家。